兩位結為夫婦之前，本人有職責要提醒你們，根據香港婚姻條例，締結嘅婚姻係有莊嚴而有約束力嘅，喺法律上係一男一女自願中。喺你哋兩位被成為合法夫婦之前，本人有職責要提醒你哋，根據香港嘅婚姻法例，締結嘅婚姻係莊嚴而有約束力，喺法律上係一男一女。一直都覺得其實係本身個支咪嗰個 system 咧都有關，但係我以為因為始終你個 app 機仲有出聲，我都可能有好多人做影響。咁但係如果你呢一個嘅話，咁就穩定性，同埋你行啊，你喐咪都即係我都唔會話太過阻，即係音阻嗰度好似少咗啲回翻係咯，因為你一個咪已經 cover 晒一個喇叭啦嘛。分鐘可能要校個聲，可以仲可以量大嗰個大咁，陪響仲大過嚟。即係佢嘅彈性大啲，甚至最簡單都可以，你就咁一個 source 擺喺個電腦，就放音樂嘅，插個咪過嚟喺個聲卡度嚟播嘅，已經唔使做 M 都可以，因為內置 M。係啊，我哋都有個嘢可以插電腦嘅，咁但係插電腦又要即係掹翻出嚟都可以插嘅。咁變咗可以最簡單，你都可以做到你最基本嘅。我話 OK 嘅，我冇嘢，但係始終話事嗰個就梁生等佢同我哋傾翻啦，因為佢就自己改善嘅，係啦。咁啊，我都覺得你今日個服務好好啊，真係。Hello, testing. Hello, test, mic check, 1, 2, 1, 2. Mic check, 1, 2. 哇，我哋清楚好多，佢哋